今日啊，我同屋企人啊嚟到坂田萬芳廣場呢一間瑞得閒啊，呢一度啊老港早茶嘅氣氛真係夠晒濃啦！入到鋪頭裏面啊，呢度滿滿都係老西關風，燈籠啊、獅頭擺設喺度打卡影相啊，都好出片啫。坐低咧就有種咧得閒嘆茶嘅鬆弛感。我哋咧就叫到好多唔同款式嘅點心，多到咧擺滿晒成張台，真係每一款都係招牌啊！試下佢哋個乾炒牛河粉夠爽滑，牛肉嫩到唔黐牙，鑊氣香到真係隔離台都聞到啊！再嚟冰淇淋麻薯包，外層 Q 彈，開心果冰淇淋流心，煙火口感正到停唔到口啊！試下佢哋個金沙海蝦紅米腸，3層口感，軟潤酥脆，加彈牙，蝦肉鮮甜到真係舐舐脷啊！試下佢哋個特色點心四喜蝦餃，4色天然調色，配上參湯真係鮮上加鮮，預示4季發財。仲有菠蘿炒飯，果香包住啲飯粒，腰果脆口。試下佢哋個招牌乳鴿，皮脆肉嫩爆汁，脆皮燒雞，肉汁鎖滿，食落唔柴口。黃金炸豆腐，外脆內嫩，蘸醬食超惹味。仲有佢哋嘅甜品鮮芒拿破崙酥，食落脆皮鬆化，芒果清甜，真係每一樣都唔踩雷啊！呢度咧仲同李錦記聯名調味添，真係正宗老港味啊！人均只需90左右，抵食又大件。大家得閒嘅話，同屋企人過嚟探翻個早茶啦！睇完記住去我 YouTube channel 訂閱我個頻道啊！下次傑佬帶你再去食更加多嘅好嘢。